咁多位，我而家狀況都係仍然未好返㗎。咁話俾你聽啦，我今日就已經退咗燒，但係而家都仲係都係仍然係輕微發燒，燒成37.7至37.9度。咁其實你望到我啦，啱啱頭先有啲輕微咳嗽。咁而家咧就我仲係未好返啦，已經係我仲病緊嘅。咁我而家做病毒都係未完全消失嘅，T 線都仍然未消失。咁你望到啦，我而家咧就依然繼續係陽性嘅。我知道咧，暫時呢排咧我就唔可以出街。而家就暫時要係困住喺間房做隔離檢疫，都已經做咗檢測係第2日。而家都仲係隔離緊，雖然我而家仲未好返，但係我都能夠咧就係可以做更多更新嘅資訊，就話俾你聽，我而家嘅狀態喺確診嘅隔離期間，我做到啲乜嘢。同埋我咧就好細聲講啦，因為而家我又暫時有啲少少唔舒服，咁我咧就雖然我就話俾你聽啦，其實我哋都要好好休息下，暫時呢排都唔可以出街，同埋返唔到學住嘅。其實我喺尋日就係第一次喺7:28正式確診嗰個新冠病毒嘅。咁今日咧，我而家就個 T 線仍然都係深色嘅，代表係個病毒量係非常之高。咁眾所周知，我而家咧仲係雖然退咗啲燒，但係我咧就而家嗰個流鼻水嘅狀態都未搞得掂，而且我都仲係有啲反覆性嘅病徵。咁咧，我知道，咁我而家咧就雖然今次都好唔舒服，但係都sorry，我而家就有啲咳啦，其實都而家都有其他症狀出現。尋日我嘅症狀咧就係流鼻水，就加手腳震同埋發燒。咁今日嘅症狀咧就而家係輕微嘅發燒，有啲咳嗽啊同埋流鼻水。咁我咧就而家雖然我病情都未好，但係都可以 keep 住同大家做一個我個 update 嘅情況。希望大家記住唔記得俾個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記住撳埋嗰個發布我嘅頻道嘅通知。咁我過住咁多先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